咧，我一睇啊就嚇咗一跳啊！哇，點會自暴其短嘅咧？要揦高件衫，跟住 show off 個深紅色嘅 bra 俾人睇啊！嚇！喂，其實自暴其短嘅喎，in her case 係嘛？你嗰個飛機場嚟噶嘛？咁啊，再細心睇，哦，原來佢唔係 show off 佢嗰個 bra 喎，而係佢係 show off 佢嗰個 six packs 喎！你老味啊，真係啊，嗰個腹肌喎，佢練嗰個腹肌啊，開演唱會啊練個腹肌，跟住咧就 show off 俾你睇 ，parade 俾你睇，display 俾你睇。哇！女人 show 腹肌 ，come on！下次佢開演唱會咧，可能咧就 show off 佢嗰啲唔知咩啦嚇，三頭肌啊乜鬼啊，OK 可能下次開演唱會變咗阿陸舒華新力見你。好，跟住咧就有時間咧就望下嗰啲 captions 啊，嗰啲字寫啲乜嘢，哇！呢個仲核突，呢個真係咧，即係拍馬屁嚇，亂寫一通啊！50幾歲人仲有咁難得嘅魔鬼身材，哇！我下巴都跌咗落嚟嚇，魔鬼身材。用呢個魔鬼身材形容阿鄭秀文，come on 啊！喂，魔鬼身材咩魔鬼身材？咩叫魔鬼身材啊？你007啊，幫女郎咩烏蘇拉安德斯啊，佢 from the bust to the hip 成個 hourglass 咁樣係嘛？嗰啲就係魔鬼身材啊嘛！屌你啊！或者你香港版都有㗎，有 counterpart 㗎，咁咪葉子楣咯，後生嗰個唔係老嗰個啊係嘛？嗰啲咪魔鬼身材咯，或者有一個個樣好純正啊，魔鬼身材陳奕詩咧，冇乜人記得佢。鄭秀文魔鬼身材咁咯，跟住咧佢喺台上咧，其實佢咧好似係最